大家好，咁歡迎嚟到阿 Lam 講錶啦。今日我阿 Lam 要介紹翻8隻嘅手錶俾大家，8隻都有啲特色嘅，亦都價錢都相當之抵玩啦。中意嘅朋友可以直接就 WhatsApp 我呢個 number 啦。好啦，咁首先介紹第一隻雕陀嘅76213啊，一隻好經典嘅手錶，之前都買咗好多，而家啲金價高啊，入貨都相對貴咗啊，不過都價錢都分別唔大嘅。36mm 錶徑，一個就金鋼嘅 18K 嘅金嘅狗牙圈啦，一個好靚嘅布紋面，布紋面亦都大家都好中意嘅。地啊，升旗日期，咁我升旗12點位，日曆係3點位嘅。咁有個放大鏡啦，咁經典嘅條字，雕陀一個立體嘅章啦，不鏽鋼錶殼，咁呢個金嘅呢個把頭啦，咁就一條就金鋼嘅帶，中間呢啲應該係金片嚟嘅啫，係啦，金片都有啲金嘅份量嘅。咁條帶都好靚，一隻錶應該就翻新咗噶啦，非常之靚，你睇咁靚嘅，所以包住咗啊。一個就雕陀嗰個扣啦，上手俾大家睇睇先。咁就36mm啊，非常之有型啊，係咁多格啦，有啲位嘅嗱，咁樣嘅上手非常之唔錯，亦都係一個經典嘅手錶嚟嘅。13000蚊，係啦，咁就單錶一隻冇考冇證嘅。下一隻曹拍嘅，咁啊肖邦啊，咁啊 Minimica 嘅 Minimica 之前買咗好多隻，今次又有一隻啦，一個經典嘅設計，咁啊肖邦就賽車錶嚟嘅168311啦，39mm 錶徑，一個黑色嘅錶面，咁啊小秒針喺3點位行緊嘅，咁啊 Minimica 個字啊紅色嘅一個箭嘴啊，喺呢個3點個圈入邊嘅，咁另外計時圈就6同埋12啦，阿拉伯數目字，咁有少少 vintage 嘅感覺，咁個面其實都幾唔錯嘅，非常之有復古嘅味道啦。計時針呢個紅色嘅箭嘴，咁就有一啲計時刻度啊，咁啊日曆喺4至5點位嘅39mm 錶徑，亦都係恰到好處，一個好靚嘅 size 啊，咁就亦都係個唔會太厚嘅，咁當然就透體設計啦。咁呢個機芯應該同Omega 小月球個機芯一樣嘅，係啦，都其實都幾唔錯嘅，不過佢仲做埋透底添。價錢當然係平過小月球，係一個拉絲打磨、拋光打磨啦。代用嘅黑色錶帶，咁啊原裝肖邦嗰個針扣啦。上手先，係啦，上手啦，都非常之靚，一隻就非常之抵玩嘅手錶，計時13000蚊，有呢個大牌子啊肖邦，咁有埋張買單嘅，係啦13000蚊。下一隻雕陀嘅，咁啊卡式嘅系列啦，一個經典嘅系列啦。38mm 錶徑，咁啊大3針日曆嘅，呢啲又係非常之抵玩，好經典嘅。一個就黑色嘅錶面，咁啊菠蘿圈嘅，咁啊菠蘿圈即係拉絲拋光打磨交替啊，咁啊一粒一突啦，都做得幾唔錯下嘅。雕陀嘅金色章，日曆就冇放力嘅3點位嘅，咁啊一條就珠帶嚟嘅，不鏽鋼，狀態都非常之唔錯啦，咁樣嘅都幾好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個殼都幾特別嘅，因為啲耳仔做得比較粗少少嘅。係啦，38mm 都唔會太大隻，唔會太細隻啦。又上手先，上手有啲位嘅，仲有咁多位嘅，38mm都啱晒我哋啊，恰到好處啦。當然你帶染咗鋼帶，配條皮帶都啱嘅，咁狀態都靚，7500蚊。係啦，咁就下一隻Omega嘅 Speedmaster 嘅，咁啊呢個就舒麥加嘅版本嚟嘅，咁有3隻色啊，其中呢個紅色嘅。而家啲顏色面啊當道啊，好多人中意顏色面啊，因為顏色面戴上嚟就鮮豔啲啦，搶眼啲啦，亦都係特別啲嘅，可能睇落去又開心啲啦。Speedmaster 舒麥加版本38mm 錶徑，紅色嘅面啦，咁呢度就一個就黑色嘅測速圈啦，咁入邊亦都係白色嘅一支支嗰啲旗啊，好似砌上去，你見就不規則啊，呢度嗰個不規則啦。係啦，咁啊小秒針啊白色嘅，咁係呢個3點位，另外計時針啊黃色嘅3支啦，分別係6點位同埋9點位嘅，咁另外就中間有熒光呢啲時針分針啦。一隻設計好靚嘅小月球嘅佈局啊，亦都係地通嘅佈局，咁啊冇日期啦。一個自動機芯係啦，咁就一條 Omega Speedmaster 嘅錶帶，咁啊3格帶嚟嘅，亦都狀態好靚，仲係好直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有藍色有黃色，記得買翻隻紅色啦。咁當然藍色就最貴啦，紅色同黃色係差唔多嘅。咁啊上手俾你睇睇先，
上手非常之靚啊，配條紅色皮帶都冇問題啊，仲都好特別嘅。嗱咁樣仲有啲位啦，38、39mm啊，上手都係完全帶出個味道啦。係啦，咁啊單標一隻冇黑冇證嘅，17000蚊。大家上網睇睇，3510.61係個參考編號嚟嘅。下一隻 G 拍嘅，咁啊 GP7000啦，係啦，咁就一隻就大約就90年代嘅手錶嚟嘅，38mm 錶徑，黑色錶面啊，計時日曆，一個不鏽鋼嘅圈啦。咁啲掣啊做到就好似長方形嘅計時掣啦。係啦，講個計時圈亦都係黑色嘅，佢做到凹咗落去嘅。日曆就係4至5點位，小秒針係3點位嘅，6點9點嘅計時圈啦。咁啲針都做得白色比較粗嘅，襯翻啲黑度啦。12用阿拉伯數目字，一個鋼圈嘅，咁啲字應該就甩咗色㗎啦。不過都係全部甩得好均勻，非常之有味道嘅。咁當然個殼咗好特別，你見過啲錶耳啊？錶耳佢係專登做到比較長啲粗啲嘅，咁啊襯翻條帶啊，條帶條三格帶。其實條帶都做到好靚好實淨，因為呢啲錶你諗下20幾30年啦，條錶帶都係直不甩嘅，係啦，拋光打磨嘅，咁個殼都好特別。你見呢度啊，真係做得粗啲嘅，因為頭先都講過，襯翻條帶都比較厚身少少嘅。咁就襪底設計啦，一個就蝴蝶扣嘅，咁樣蝴蝶扣啦，又上手先，上手啦。當然係非常之唔錯啦，係咪？呢啲錶其實市面上都好少啊。你行勻成個旺角尖沙咀，都唔知有冇一隻啊！上手非常之唔錯，38mm 加碼嘅長錶耳，闊錶耳上手零舍舍好有味道嘅。咁啲針亦都係闊針嚟嘅。原裝嘅鋼帶，有盒有卡嘅，係啦，16000蚊。下一隻 IWC 嘅戴維斯 SL 嘅，咁啊達文西啦，一隻中古嘅，大約1990幾年嘅，一個類似白色瓷面啊，不過應該未必係瓷面嚟嘅，一個咁啊簡單嘅，呢個就立體時錶，用點嘅，同埋6點12點用條字嘅，9點都係咁啊大三針啦，日曆係3點位，38mm 錶徑，一個就呢個就應該拉絲打磨啦，不過就有啲使用過痕跡啦。成隻錶個錶殼設計都好特別，你見呢個錶殼啊都係非常之古典啊，非常之有味道。咁呢個錶冠亦都做得好特別，你見凹咗少少入去嘅。另外啊，兩個活動嘅錶耳啦，呢個活動錶耳黐住咗嘅，咁呢條帶其實由呢度開始嘅啫。咁條帶一條織帶嚟嘅，都做到好靚，IWC 織帶啊，係啊原裝嘅，咁啊蝴蝶扣啦，係啦，38mm 亦都好靚，自動嘅，第3針日曆上手先，上手非常之靚啊！呢啲古典啦，完全又帶出咗個味道啊！因為條帶就係咁長啊，我戴就啱啱好啊，你戴咪可能未必啱啦，可能需要上 IWC 配啦，咁啊 IWC 嘥咗個扣啦，所以我就配咗一條代用嘅錶帶啦。呢條錶帶都襯得幾好嘅，因為米白色錶帶有埋襯埋個扣啦，係啦，咁16000蚊。呢啲錶其實中古嘅都買少見少啊，因為出得唔多啊。而家市場上都極少有啊，白面亦都係而家多啲人中意啊，因為黑面反而覺得黑麻麻啦。16000蚊嘅。下一隻 IWC 嘅星座啊，咁啊不鏽鋼嘅銀白色錶面啊，咁啊大三針35mm 錶徑啦，咁啊一個就圈啦，有埋啲羅馬數目字嘅，咁啊立體嘅時錶，日曆3點位，包上銀色框嘅，係啦 Constellation 啦。亦都係星座一體式嘅錶帶啦，咁啊錶帶使用過痕跡多啲花嘅，呢啲可能戴耐啲，可能要去翻身啦，翻身就靚晒嘅，因為都冇唔係特別嘅好深嘅痕啦，所以呢啲翻身就冇問題嘅。咁啊大三針嘅，係啦，咁啊自動日曆嚟嘅，係啦，咁條帶都好靚，一體式直落啊，上手先，35mm，其實都男女都戴都啱啊。當年嘅男裝啊，嗱都應該都夠長嘅，上手都其實都好唔錯啊。呢啲錶其實咩人戴都啱睇嘅，同埋呢啲錶個款好經典、好卡式嘅，10年、20年、50年都係不變嘅，7000蚊。下一隻咁啊 G 拍嘅呢個就 Vintage 1945啦，咁就黑色嘅錶面啦。方形嘅一個好古典嘅設計，因為佢係復刻之前1945嘅，一個就黑色錶面，黑色錶面都有層次感啊！你見最出邊啦，
呢個就磨砂黑色嘅1至12嘅銀色嘅阿拉伯數目字啦。另外入邊一個就好似長方形嘅軌道嘅呢個分鐘刻度，再入邊就深黑色啊。呢黑色嘅梗係再一個就長方形加個圓形係一個小秒針喺6點位嘅。咁啊經典啦，小心針嘅一個就趴鋼膽喎，個殼都做得好特別，你見有啲彎位嘅。咁呢個巴的都係冇鎖把嘅。咁啊透底設計啦，呢個唔知係咩機芯嘅支拍，啲自家機芯嚟嘅。你見到膽模啊，嗰啲板路都做到好靚啦，支拍啲嘢其實好靚。不過因為二手價都滯啊，所以就買二手就啱噶啦。一條嘅原裝嘅黑色嘅錶帶，咁啊原裝嘅支拍嗰個接扣啦。上手先，係啦。上手非常之唔錯啊，因為佢係咁樣嘅好貼手嘅，要咁樣戴咯，非常之靚。咁啊 size 其實就28 mm， 呢度都係29、28、29，不過甩圖甩就變成咗42嘅。係啦，咁有證書，咁啊冇盒嘅，14,000蚊，係啦，非常之靚嘅一隻手錶嚟嘅。係啦，咁就8隻手錶介紹完啦。咁啊，中意朋友可以 WhatsApp 我阿 Lam 啦，呢個 number，多謝各位。